Hello，大家好，祝大家新年發大財，身體健康，心想事成啊！今年呢，新年嘅第一套房，明仔帶大家過嚟睇一套兩房啊，可以睇到我哋成個呢個展示㗎啦，係全新嘅。咁我哋今日嚟到萬象郡柏岸，影一套全新嘅兩房，因為好多客戶呢叫明仔揾啲全新嘅，咁全新嘅一定係唔多㗎啦。如果鍾意嘅呢，一定要手快。好，我哋回歸正題。咁呢個兩房呢，我哋首先喺嗰邊入嚟啦，嗰邊係門口嚟嘅，好嘛？呢個首先呢度係入嚟係門口，咁廚房呢入到嚟右手邊係一個廚房嚟嘅。咁廚房呢有熱水器啊，我哋嘅嗱呢個煤氣爐啊，呢個抽油煙機啊，後期呢呢度仲會配埋個雪櫃嘅呢個位置，因為呢業主佢自己都未住過呢間樓嘅，之前一直未住過，咁依家攞出嚟放租啦，咁所以全部嘅家私家電都係全新嘅，自己都未住過，咁佢配置啲嘢呢，依家慢慢陸續配啦，依家好似我哋嘅餐台嗱4人位嘅。同埋 sofa 啊，我哋後期呢都會配埋電視嘅，反正呢啲嘢全部係全新，佢啲嘢陸續過嚟啦。咁入邊嘅床呢仲未到，到時候呢呢2日都會到嘅。哇！我哋呢個 sofa 都可以睇到都係全部係全新嘅。咁坐喺呢度呢，到時候睇個電視。哇！呢個 sofa 佢好正喎，呢個頭枕呢度啊，仲可以放低嘅。將個頭枕放低呢，咁我哋平時撳呢就會比較寫意 hea 下咯。咁如果想坐直啲呢，將呢個頭枕一撳整好，咁又坐得直啦。咁樣靠住個頭睇落非常之舒服。咁呢套房呢，佢望出去呢，呢邊係倉嚟嘅，咁佢露台呢係喺房間裡面嘅。所以呢個兩房好啱嗰啲一個人住或者兩公婆住㗎，因為最近好多香港人同埋海外華僑返嚟揾啲租樓所以有啲新嘅呢，大家一定要盡快嚇。咁過嚟呢邊就係主人房，主人房呢，到時期呢，佢都會整一個床，跟住呢度都會配衣櫃，呢啲都係全部會配晒嘅。係呢個位放衣櫃床啦。咁呢度仲可以放個床頭櫃，咁冷氣已經係有㗎啦。到過嚟我哋呢個每日早上，當你醒嘅時候呢，喺個主人房行出嚟就係我哋呢個露台啦。哇！呢個露台好特別喎，見到嘛？呢邊望出去呢，就係對面係諾丁山，咁樓下呢，就係我哋呢啲食肆㗎啦，配套非常之齊全啦。而且呢個露台呢，佢係270度嘅喎，見到嘛？270度係可以睇到呢邊係睇屋苑嘅一個園林嘅，可以睇到我哋泳池啊，成個園林都可以睇到嘅。咁呢個露台嘅係西南向嘅，所以佢採光呢同埋通風都係好嘅，南向西南向，南呢邊係南，嗰邊係西南向。咁因為今日呢，佢天氣有啲落雨所以就唔係好光，但係平時好天氣嘅時候呢，咁個陽光呢就好足嘅。呢個戶型呢，佢係80方，跟住做到2房都係格局係唔錯㗎。咁佢係一個洗手間嚟嘅。咁我都話1到2個人住呢就非常之啱㗎啦。咁到時候呢度都會配床。咁如果有睇啱嘅客戶呢，咁就可以根據你需求，如果呢間房唔想配床攞嚟做書房都可以提前同我講嘅。但係一定要手快呢啲屋呢，全新好搶手嘅。咁依家業主就係話1,800蚊，跟住呢就全新嘅。咁佢呢邊嘅管理費呢，就係200零蚊，加埋就係2000樓下咯，左右咯，係嘛？咁就可以有一間全新嘅2房攞嚟適應下住下，睇下啱唔啱自己。因為好多人呢，港人海外華僑
翻嚟租樓咧，佢都係一個過渡，睇下啱唔啱呢邊嘅生活。如果啱咧，好多人都打算係後期買樓嘅，因為明仔接觸到好多客戶都係咁嘅。咁呢邊咧，佢交通又非常之方便嘅。我哋樓下咧，佢有直通巴士咧，就可以翻到香港嘅。咁我依家可以演示下個交通啊。咁我哋進入呢個粵港直通巴比如喺香港唔使，我到時候會投屏俾客戶睇嘅啦。咁喺香港翻嚟到三鄉雅居樂出發城市就係香港到達城市三鄉雅居樂，跟住咧再一個上車地點，我哋可以揀嘅。上車地點咧有太子、港鐵 A 出口、荃灣海德街、屯門、沙田、尖沙咀、觀塘等等，都有幾個上車點嘅。咁我哋比如話喺太子上車啦，跟住就可以揀一個落車嘅地點。落車嘅地點有三鄉雅居樂、御龍山、海欣新城。咁我哋係三鄉雅居樂萬象郡，咁我就選呢個係落車點。選完之後咧，查詢車票咁就可以出嚟嘅啦。咁我哋睇聽日有幾多巴士7點幾、8點幾、9點幾、10點幾、12點、1點、2點、4點、5點、6點、6點幾都仲有車。佢香港過嚟或者我哋呢邊翻去都係一樣嘅，都係上呢個粵港直通車就 OK 嘅啦。仲有第二個方法咧，就喺樓下有我哋嘅公交車可以到港珠澳大橋嘅。咁第三個仲可以我哋喺屋苑樓下就可以 call 車 call 滴滴去到港珠澳大橋咧，都係50-60蚊嘅。因為大陸呢邊打車好平嘅，所以翻去香港嘅方式好多，睇下自己可以靈活選擇。所以呢個位置咧，佢一個配套齊全，第二個交通又方便，咁2房全新1000幾蚊係嘛，好抵住。所以呢啲如果中意呢套樓嘅，咁就要快手啦，睇下邊個同呢套樓有緣分，中意嘅就聯繫明仔。咁今期係到呢度先，拜拜。